喂，德龍啊，邊個？阿蓮啊，阿蓮啊，點啊？咩環境啊？哇，你把聲咁渣嘅啲戲，枉你喺商台做過喎。我知你係邊個啦？啊，邊個咧？啊，邊個？你講。軟硬天師。長大噶，係啊！我哋以前一日出嚟玩啊，九龍城以前僆仔話咩做嘢打下機啊，試過一次聖誕節就上山頂，成班20幾人玩獨哩哩咯，好大霧咯，成班。但係黑咪媽就更加睇唔到喎，我哋膚色咁黑。所以阿 Lin 我哋揾佢唔到啊，嗰晚。係啊，阿 Lin 應該揾佢唔到，唔知去咗邊。我哋諗到一個辦法引到佢出嚟，就係講個笑話俾佢聽。佢一笑咧，佢啲牙白噶嘛，有光啊，仲咪嗰度。不過我同好多你哋啲行家都好 friend 嘅，有啲女仔添。其實我以前幫阿莊思敏佢哋揸車嘅，同阿鄭一洲佢哋咧就我以前南桂坊做保安嘅。咁佢落嚟玩，咁大家都啱 key。講秘密俾你聽，有一年咧8幾唔知90年頭啊，四龜啊，你知唔知個四龜？記得落嚟南桂坊啊，我哋成晚執起咗啊龜啊，喬寶寶揸住佢喺個南桂坊度兜轉咗幾個圈啊，因為佢好細粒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好細粒，但嗰時我抱起佢咯，淨抱起佢個背脊度咁兜幾個圈咯。做小丑又得，唔怕一萬唔怕萬一，話我肉酸。又話我暈。阿香你咁犀利啊，就有演唱會啊，講 talk show 嗰啲啊嘛，你有冇買飛先？阿迪龍，梗係有啦，買27號飛去睇佢啊。佢叫無軒德拋星嘅全名，不過我哋叫佢做無軒德。咁我哋揀隻咩點唱歌放喺呢度為阿喬寶寶加油演出成功嘅打氣好啊？有咩歌你中意揀啊？唔使講啊，得2個字嘅啫，梗唔係義氣啦。哦，係咩啊？因為我中意譚詠麟噶，我啲廣東話都有譚詠麟啲碟度學翻嚟。流動和你同路，從不相識。喂，莫軒達，係，喂，你使唔使彩排啊？你25號係咪做 show 啊？唔係25號啊，廿幾啊？你邊3晚啊？咁27、28、29啊？係啊。你有咩彩排冇啊？使唔使幫手先？我唔使。你認唔認得我係邊個噶？唔認得。冇理由，莫軒達喎，你係咪先？係啊，我係咪 Linda 喎？我把聲熟唔熟先？女嚟嘅。把聲你女啊？係啊，我係女嚟噶。溝女。你梗係少溝女啦！你好細個，你話俾我聽，屋企人安排咗個老婆俾你，你唔溝得女噶嘛？係啊。咪係咯。替我解開心中的孤單，是誰明白我呢條女嗰把聲熟唔熟先？啊，喬寶寶。講真就真係麻麻係咪啊？即刻食咗啲超人藥都唔大隻啊，細隻咗嗬！你記唔記得你嗰個超人藥嗰個 rap 係點樣 rap 噶？好快嗰個咧？類似嘅嘢嘅，我純中藥製造，絕單唔識得分話任何西藥成分100%天然，會幫你固本培元、生龍活虎，就好似我咁嘅。我喬寶寶夠膽講嘅，我經過喬寶寶即刻改寫男人之苦，第1日生，第2日熟，第3日再繼續，第4日再重複，第5日一個圓滿嘅結果。啲洋人成日講話見快都係你見到我入邊嗰5粒膠囊。哇！話時話，我講緊咁多嘢，其實我都唔知你係邊個。我咧其實叫做郭文輝啊，喬寶寶。唉，仲叫邊塊？有錢啊嘛！唉，我香港人係咁噶啦。我把聲記唔記得啦？咁樣唔係咁熟咧。喂，點啊？喂，呢啲係咪出緊街啊？我呢啲你死啊你！你呢次死啊你！俾條老話啦，誒，冇
頭先我講咗，講得好流利。你個表演咧係咪一個全港嘅，還是都有唱下歌啊？有冇嘅，有人唱歌嘅。咁揾咗殘酷一丁嘅第二集嘅丁王啊，馮文樂咧就扮呢個四大天王。我諗唔止四大噶啦，可能6大8大。我經理人啊嘛，黑妹姐咯，你嚟下，佢都想我有個代表作，即係即係離開香港之前，at least有啲嘢咧就要俾人睇到，你都可以噏下噶，或者都可以棟篤笑噶。因為佢話我唱歌嗰啲都有限公司嚴重甩嘴甩詞甩歌詞，嗰個壽命咧就會好短噶啦。咁啊呢行發展咧，一個南亞裔講啲廣東話笑料咧，就可能會有啲堅力啲。咁啊，不妨一試咯，咁樣人一世物一世，係咪先？咁啊係，咪係咯。我覺得試仲有個機會啦，唔試機會都冇。抬頭望星空一片靜，我獨行，夜雨漸停。Hello， 我 Winda， 我係實子啊，好開心啦！你終於可以做你自己個人第一個真人 show 啦，希望你呢個演講可以成功，同埋繼續加油啦！我哋個香港嘅 Indie 人會好戥你驕傲，同埋會支持你噶，你繼續努力啊，喬寶寶，我哋支持你。Shukriya Sajid Sat Sri Akal Bahut Bahut Mubarak Bahut Bahut Dhanyawad。點解啊？呢個我話好多謝實子殺死一架咧，就唔係話殺死你家，係嘅意思。早晨午安、晚安、早唞、嗨 hello bye，清一色一句咧講晒，就包含晒。咁然後我聽到波波係咪即係你個名？波波啊，係叫波波個波波。唔係，我個名就係 Gil Mohinder Paul Singh。其實之前我冇中文名嘅，照譯翻就係喬姆德鼎保羅星啦。由於太殺食嘅關係，所以我簡稱咗喬寶寶。你個人真係低調啦，係啦，真係好含蓄啊。可知我實在難受，問誰願意失去了自由？實之多謝晒你啊！其實我哋啲南亞裔有賣力有肯做，都係100%香港製造嘅。觀眾朋友即係唔好睇小我一個南亞裔開呢個棟篤笑 show，其實我都係恨合仗義立志高氣，不畏強暴噶。仲有上台我會唱得講得咁驕傲，最多謝嘅當然係我哋商台啊郭文輝先生。客氣啊！至我哋南亞裔，希望大家都當我一個中華民族嘅一份子，鼎力支持。夜闌靜，問有誰共